係，大家好，哇！今日好殘眼啊嚇，同樣咧係邀請到我哋嘅星級導師，五科五星星，英文寫作五星星，中大醫科生 Sarah 同我哋分享一啲讀書嘅心得。阿 Sarah 有咩方法可以喺咧 DSE 嘅 Physics 攞到最高級別嘅五星星咧？咁首先 physics 咧，我哋就通常會分兩 part 嘅，一 part 就計數為主啦，咁另外一 part 就係解釋。咁喺計數嘅時候咧，其實真係運用到嘅算式或者一啲計數技巧就唔係太多嘅，最主要係列到條式出嚟咁就計到答案㗎啦。咁喺列式嘅過程嘅時候，就仔細留意下題目佢有咩資訊你啦。有時佢未必真係用晒數字去同你講嘅，有機會用文字嘅形式去隱約咁留低咗一啲重要資訊俾你，咁就要自己俾心機啲去睇清楚個題目啦。咁另外一 part 就係解釋嘅題目啦，咁就要記得仔細少少去寫啦，唔好跳 step，要一步一步咁樣跟住次序咁樣去寫。咁例如寫嘅過程都可以望下有啲咩 formula 可以幫到你啦，例如有時有啲 variable increase，咁就會另外有啲嘢會跟住 increase 或者 decrease，咁一步一步跟住寫咧，咁就基本上唔會有太大嘅問題。哦，咁我明白啦，咁啊多謝晒呢一集同我哋嘅分享啦，下次見。